今次出遊最主要嘅目的係同媽咪慶祝母親節，主要咧想去睇下花啦，有啲鬱金香田啦。呢度咧係油菜花田，係我哋路經之中咧無意中發現咗。雖然咧花仲未開到最茂盛嘅時候，但係都已經係好靚啦。我哋嚟到呢個鬱金香田，裏邊非常多人。嗰個田咧唔算太大，我哋只係喺出邊望咗下，睇下值唔值得每個人嘥30蚊去睇。結果我哋都係決定咗放棄。之後我哋就去咗我哋經常去嘅，我哋起咗個名叫做桃花源。點解我哋去起咗呢個名呢？因為呢個係一個 farm 嚟嘅，呢度所種嘅樹咧都係桃樹嚟嘅。每年嘅春天，桃樹開花，所以咧我哋見到嘅就係桃花。我哋就起咗個名叫做桃花源。佢開花嘅時候非常之漂亮。今年咧都嚟咗遲少少，所以睇唔到櫻花、車厘子嘅花。車厘子嘅花就係白色嘅，如果你想睇咧，我之前有播出嚟嘅，因為花已經差唔多開晒啦，葉都出嚟啦，剩翻啲桃花喺度，今次只可以睇桃花。離開咗桃花源之後呢，我哋要繼續向前行，去到利瀑布好近嘅一個公園。呢度呢就係呢啲車厘，亦都係呢啲叫做 cherry 樹嘅一個公園啦。呢度啲花開得非常之漂亮。呢啲樹呢可能真係好老噶啦，所以啲花一個個好似新娘揸住嗰啲手捧花球一樣。地下綠色嘅小草啱啱生長，上邊襯翻啲粉紅色嘅花，真係好漂亮。難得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可以趁住母親節同媽咪一齊去下郊遊，都係一個賞心樂事。如果你鍾意我今次嘅介紹，請訂閱讚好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